Hello， 今日教大家點樣用 Pure Mask。打開個盒之後呢，你會見到兩樣嘢，個 mask 本身同埋一粒凍乾技術處理過嘅草本精華。首先呢，將 mask 盒上面嘅錫紙撕開，之後我哋會用30ml 嘅蒸餾水或者過濾水將佢完全濕透。好，搞掂。跟住放埋一邊備用。之後我會用 T2 大概8至10滴，令到全塊面都濕透嘅。自己個人喜好就好鍾意加入3至4滴嘅精油，令到大家敷 mask 嘅時候香噴噴同埋涼浸浸。如果你哋想加強美白嘅效果，喺呢個時候就要加入半管至到1管嘅7號。攞返粒草本精華出嚟，打開個錫紙，大家睇下，亦都係一樣。我哋要用蒸餾水或者過濾水將佢溶解。Tips 嚟啦，記住 AR 水用完之後個管唔好抌啊！喺呢個時候就可以利用佢幫我哋好方便咁樣將個草本溶液 apply 返上面。搞掂，好啦，攞返頭先浸濕咗嘅 mask 出嚟睇下，係完全濕透嘅。咁呢個時候我哋就將佢擺上塊面度啦。記住藍色呢一頁向外，我哋要撕開佢，保留返白色呢一邊。平均鋪上塊面度12至15分鐘，唔好太耐，就一定要搣落嚟啦。完成嘅時候唔使過水㗎。拜拜。